同現代唔同嘅地方咧，係我哋而家現代嘅教育係跟住緊呢一個嘅，即係香港係跟住呢個人力及教育統籌科咁樣，係用一個教統係用一個人力資源，用一個社會有咩嘅需要嘅一個咁嘅角度去睇人嘅價值，去睇人即係教育嘅需要。咁就好似查理卓別林好耐以前呢啲戲都係一樣啦。咁佢都會講緊人就好似即係一個後工業社會啊，現代社會就好似人係其中一個社會嘅小螺絲，慢慢會冇咗自己生命嗰個價值。咁其實而家我哋喺而家呢一個現代嘅時間，其實正呢個教育就希望人係喚醒翻，我哋每個人都係有一個生命嘅源頭，有個存在，同埋帶住佢嘅天賦嚟到呢個世上，係要可以將呢個世界變得更加好，更加美好。我嚟到呢個世界究竟我嘅責任係乜嘢咧？係為咗咩而嚟咧？咁我所以係睇整個人嗰個生命發展，係從人有唔同時間佢嘅生命發展嘅段落嚟到去到，即係有唔同嘅生命發展嘅階段咧，佢有唔同發展佢嗰個力量嘅時間，有佢唔同嘅特定嘅發展係需要滿足到咧，佢先至可以去到佢自己成熟到18、21歲嘅時間，先係可以成為一個獨立嘅人。揾到跟住佢，我哋教育係預備到佢到呢一點，佢係可以終身自我教育。我哋唔係要教晒佢要呢個世界，即係我哋唔可以教晒俾佢將來個世界要去啲咩嘢。我哋淨係教到佢，令到佢有呢個能力，可以將來再係為自己創造佢自己嘅生命，同埋讓佢有能力去再繼續自我成長，同埋尋求佢自己需要學習同埋需要發展嘅方向。係而家嘅教育就係話，其實好似一個職業訓練所咁樣。而家嘅教育就係我訓練咗一啲小朋友出嚟，俾佢好多職業訓練，好啦，跟住你就出嚟可以揾一份工啦。職業教育，如果我哋帶住嗰個嘅理念，係覺得我哋可以教晒小朋友，即係我哋教晒我啲嘢俾小朋友有咩用啫？我啲嘢已經 outdate 咗㗎啦，我係唔會，我而家呢一個嘅我擁有嘅知識係喺我今時今日呢一個現代社會當中，喺呢個社會當中我可以適應。就好似科技一樣，即係當年我女細個時候，啲人用 mouse，而家已經係用緊呢個 touch mon。咁我當年嗰時真係排隊，嗰時我後尾冇去讀嗰個學校啦，當然係嗰啲小朋友係排隊去學下點去用個 mouse 嘅喎。咁但係到佢一成長嘅時間已經係用緊 touch mon，即係用呢個觸屏嘅時代。咁點解我哋要將一啲我哋已經預知必然會係過時嘅科技喺嗰個時間俾小朋友學，而唔係讓佢通過遊戲當中，佢更加可以發現到佢自己嗰個內在嘅資源，同埋讓佢喺嗰個嘅學習過程當中，更加去可以真係得到呢一個生命要所需要佢有咩嘅力量。即係其實人嘅生存咧，最初開始你真係要可以，我哋可以操控自己嘅身體，即係我可以 manage 我身體，即係我哋點可以由 BB 好混亂嘅狀態。通過咗整個嘅孩童發展，我哋好多嘅反射運動啊，我哋所有感官嘅發展啊，我哋可以慢慢將我哋嘅內在整個人嘅身體係去轉化成熟到去開始學習，我哋先可以學習到。我哋嘅時間係用嚟去預備生命終身學習嘅準備咯，同埋整個我哋無論係身體，即係身體嘅內臟啊，身體整個發展係0到7歲最重要嘅階段，同埋所有嘅觸覺嘅即係感官嘅發展，有個好好嘅感官發展，佢先至可以係去到小學嘅時間，隨住佢一個學習，即係充滿力量同埋熱誠嘅學習力量嘅爆發嘅時間，佢就可以有個好讓佢可以去用到嘅身體同埋感官去學習嘅。即係我有一個好好嘅基礎已經打好咗啦。咁我再去學一啲世界上唔同嘅知識嘅時候，咁我咪更加 effective 咯。同埋我哋先讓佢，而家好多時候太早教佢讀書寫字嘅時間咧，其實係讓佢喪失咗佢將來，即係佢因為佢係好爆發緊佢個學習力。嗱，你見小朋友咧，佢用模仿力學，即係你做咩？你掃緊地，你又好想幫你一齊掃；你洗碗做衫煮飯，佢想同你一齊做，佢好想長大，佢好想成長成為一個大人啊！咁但係假如佢就係見到我哋睇住個 mon， 即係其實佢唔知我哋做咩嘢，佢唔明白㗎嘛。佢裏邊，因為當我哋睇書，即係做呢啲電腦嘅嘢，係全部都係啲認知性，係喺內在個腦裏邊發展嗰啲嘢，佢模仿唔到我哋裏邊嗰啲嘢。佢模仿到，但係當我哋情緒唔好嘅時間，佢模仿到我裏邊嘅內在狀態，但係佢哋冇啲外在嘅嘢用，佢可以去發展到。咁所以呢一個嘅。所以其實好多嘢我哋真係要做出嚟，譬如通過一啲遊戲啊，或者係一啲身體嘅動作啊，
尤其是我哋平常人嘅姿態啦，我哋生命愛活動嘅姿態啦，我哋日常嘅工作，即係而家現代已經好多嘢係可以全部係由呢一個嘅現代化科技撳個掣已經可以洗身，撳個掣可以洗到碗。咁但係我哋調翻轉，我哋更加要去。如果我哋以前我哋搞，而家好多中學咧，我哋有啲朋友我哋都傾緊咧，要喺中學度去再帶翻啲年青人去做緊一啲自主，即係要等佢可以係去掌握翻生活上面嘅能力嘅工作。同埋我而家講抗疫能力咧。抗疫能力第一樣就係你要真係覺得你係可以有能力去面對生命所有嘅挑戰。咁而呢面對生命嘅挑戰，其實喺我細個嘅時間係通過我哋遊戲裏邊咧，通過我哋做好多藝術活動啊，通過我哋讓佢哋參與同媽媽一齊做家務、切菜、洗地、煮飯，其實佢不斷係去跨越緊佢自己身體裏邊，讓佢自己更加可以成長，更加可以做到一啲佢覺得大人先可以做到嘅事，而我都可以做到。咁佢即係我哋見咗一個2歲，同埋跟住佢4歲再嚟，佢掃地嗰個已經由 BB 個掃地，佢就真係掃緊地嗰個嘅發展狀態係好唔一樣。係。咁所以其實都我覺得唔係一定要小朋友一定要你要學英文啦，學數學啦，學好多，因為太早俾呢啲有叫學術上面嘅一啲嘅操練佢哋咧，反而唔好。我哋就係不自覺地傷害咗佢嗰個本能啊！學術係需要嘅，學術發展係需要，但係我哋喺小學太早小學時間同埋係要通過美即係藝術同埋通過一個嘅美，即係對呢個美感嘅灌輸嚟到係讓佢通過故事啦、美感啦、藝術啦嘅個多元嘅智能嘅學習。即係如果用緊而家現代講多元智能，其實完全係用緊晒咁多種唔同智能方式喺小學裏邊係通過呢啲嘅唔同嘅感官、音樂、藝術。你都係進入學習嗰個狀態，同埋身體肢體嘅運動啊咁樣。咁但係喺幼稚園嘅時間就真係遊戲嘅時間。我其實如果翻去我哋細個嘅時候，我哋都好想不斷咁樣玩㗎。其實玩係最開心㗎嘛。同埋玩裏邊其實學到好多嘢㗎。同埋玩裏邊咧，其實真係當我哋真係見過小朋友遊戲咧，真係當小朋友可以創造性嘅遊戲嘅時間，你會發覺原來佢喺當中嘅時間。你可以見到小朋友將來嗰個發展會點樣樣，有啲真係會做啲好建構性嘅嘢咧。我哋將佢台凳都可以搭起做橋啊，有啲木板佢可以搭橋啊、起路。有啲你見到可能即係我喺我心諗，我有機會見到佢長大，佢可能第時會做工程師啊，做啲建構性嘅嘢。咁而真係喺譬如有啲細路女，佢本身係好 social 㗎，佢好照顧人啊，好照顧細嗰啲小朋友啊，嗰啲咁嘅時間咧，你咁。即係我哋真係可以見到佢真係會從事一啲好人性化嘅，可能係社工啊，可能係老師啊，總之係同人相關嘅啲嘢。佢會好細個已經好去關心人，可以照顧其他人。其實佢喺細個其實已經幫嘅呢啲係佢天生已經有一啲咁樣嘅 DNA 喺入邊。但係我哋唔可以俾個保姆咯。但係假如我哋細個已經過早俾咗啲工作紙，即係我哋講生命教育，我以前生命教育就係填工作紙啫嘛。即係個情景都係喺張工作紙度出現，而唔係真係喺你生命嘅，唔係生命當中嘅實踐。其實係一啲感受嚟嘅，呢啲應該係。同埋真係實踐同埋實踐性咯，即係你係去，即係我哋俾佢模仿嘅係你係上到地鐵度係爭位坐啊，定係禮讓俾老人家，見到佢讓座啊，係需要。咁呢個係生命嘅實踐咯，而唔係我哋啲工作紙咯。所以我好重要就係父母嘅身教咯。前頭都你不斷有提及到就話佢哋嘅模仿性好強㗎嘛。係啊。其實大人做乜嘢，細路就係做乜嘢咯。係啊，同埋呢個身教都係羅德福教育裏邊最核心嘅，言傳身教都係最核心。即係我哋中國人嘅中國以前嘅我哋好簡單嘅思想咧，睇翻我喺自己即係喺羅德福教育當中嘅實踐當中，係更加讓我去回歸到中國文化嘅價值。咁即係好簡單，言傳身教。咁言傳身教唔係我指令你要乖，你要有道德感，而係我哋本身嘅説話當中都要有道德感。即係唔係我哋要去教佢點樣做嘢，而係我哋本身係講緊一啲有道德、有價值嘅説話。咁而我哋都讓佢感受到生命嘅價值喺邊一度。我哋本身係踐行緊呢啲咩嘅價值觀，我哋點去實踐緊？我哋淨係即係就算我哋同工人嘅關係，我哋同出邊人嘅關係，我哋係
叫小朋友去同人哋講早晨啊，我哋好多時好興叫佢啲早晨，但係其實小朋友好細個，佢真係有唔同嘅性格咯。有啲小朋友會即係佢係要慢慢建立到，我哋就講內在力啦。佢真係要去到佢自己真係好有信心去同嘅世界交往去接觸，佢先至可以去同佢講早晨啊，講到啲更加多嘅交流。譬如一兩歲啦，咁係真係你同媽咪會黐住一齊噶嘛。但係假如媽媽每一次都係好熱誠咁同個看更叔叔講早晨啊，今日好嘛？咁我係不斷去重複呢一樣嘢，係好真誠地係去同講早晨。咁慢慢佢就會見到呢個係生活嘅本然。咁佢到佢大個啲，佢開始有呢個力量嘅時間，佢咪會去做呢一件事。我有陣時見到咧有啲家長啦，咁佢譬如好似頭先個例子話講早晨或者講唔該啦，有陣時佢一定要個小朋友講咗先。咁如果個小朋友唔講，佢就唔俾嗰樣嘢佢，咁其實唔係好好喎。呢個係好古老嘅啲行為，呢個係好古，即係通常唔俾即係用我哋如果要講得去坦白啲就係賄賂小朋友，或者即係你其實好似有好多時有啲條件性，即係呢個唔係一個無條件嘅愛一方面，而係真係因為你要令到你好似你叫早晨，即係我有面子，你俾人哋表示到你好叻，你好乖啦，你好叻啦，咁於是我就俾個讚賞你啦。咁於是嗰個叫早晨嗰個意義已經唔係人與人之間一個熱誠嘅交流，而係變咗係我為咗得到呢一個獎賞而去做呢一件事咯。咁其實就冇咗佢本身嗰個價值。即係好似我哋學校度教學，我哋係希望小朋友真係為咗去學呢個知識，去學習嘅熱誠。係因為學習令到佢好開心，同埋覺得佢可以更加去認識個世界，認識到自己，佢可以掌握到呢個知識，係學習嘅熱誠同埋學習嘅樂趣，令到佢會做呢件事，而唔係為咗佢要攞呢粒星星，攞呢粒糖。其實學習嘅成功係一個自我滿足嘅一個狀態，並唔係需要我要攞一個獎賞咯。而呢個自我滿足更加可以成為到自己可以成就到一件事，或者自己可以幫到另外啲人。咁或者我自己嘅存在，我自己就算佢幫媽咪一齊洗碗咧，佢話因為我夠大個可以自己扭毛巾，佢自己可以刷牙，呢啲好少嘅生活上嘅小事咧，其實都係慢慢一個小嘅力量嘅累積咯。咁而呢一個少少力量累積，佢讓佢可以覺得自己生命係成長緊，佢有力量可以照顧自己，到佢大啲嘅時間可以照顧埋媽咪爹哋啊。即係有時佢真係可以幫忙做事啊嘛！即係你好幸福，你有細嘅小朋友啊嘛！佢慢慢你小朋友成長嘅時間，佢可以即係佢覺得佢可以係成為生命家庭嘅一份子，佢可以係一個有用嘅人，而唔係真係以前我最初我好醒覺呢件事就係我都有工人，因為我嗰時候單親啦，咁我要翻工咧，有個工人喺屋企度啦咁後尾飲完水嘅時候，佢又會咁樣隻杯即因為自然咁樣，因為係啦，佢會有個假設就有人會照顧到佢啊嘛，咁就令到我嗰時我未食窩豆啦，嗰時係好多年前啊，20幾年前都未有華德福教育，咁我都開始醒覺到其實即唔係呢一個唔係生活嘅態度，即好基本嘅生活態度，自己係可以照顧到自己，呢一個係最基本人嘅一個發展嘅階段，係一個好重要嘅階段。明白，係嘅，都係，因為而家香港太多家庭。有工人啦，咁小朋友亦都好慣咗。我伸開隻手已經，你幫我着衫啦，你幫我着鞋啊，綁鞋帶啊咁樣。其實太習慣啦一樣嘢。如果中國咁犀利咧，一腳喺度有6個人幫佢綁鞋帶，即係有爸爸媽媽兩邊嘅公公婆婆啊咁樣。其實就反而令到小朋友喺嗰個階段，佢應該學習嗰個階段嘅嘢，咁反而令到佢哋冇咯。其實係對於個小朋友佢喪失咗佢學習嘅機會。所以後來我哋去到後尾我女大個啲嘅時間，我哋另外童軍嗰時都係有個我哋即係開始意識到，因為都係中產家庭咧，大家都有好好嘅，即係為小朋友鋪排都好多個發展啊，學習好多琴棋書畫，學好多嘢。咁但係最終我係覺得你生命上嘅自理，或者係點可以去做到。即係自己嘅面對挑戰係可以 overcome 到呢啲嘅挑戰難關咧，先係更加重要嘅嘢咯。咁嗰時佢哋好都係小學高小嘅時間，我哋做啲軍訓營咧，咁真係去行山，去野外煮飯啊，用啲泥，佢哋即係煮完飯之後咧係冇番梘，即係其實用啲泥用啲葉，其實開始都好乾淨，係天然嘅嘢啦。係啊，嗰時我女佢仲因為我細個已經都有真係會好強調翻即係其實你食晒碗裏邊嘅小飯，即係食晒碗裏邊嘅飯啊，你唔會嘥嘢。咁嗰時教練同佢講，佢即係唔小心洗米倒瀉呢啲飯咧，
即係逐粒米執翻嚟到喺個嚟洗翻乾淨去煮翻嚟食啊。係一公一物來得不易㗎嘛，其實。咁如果你嗰時去學校，佢講故事好叻，佢講故事有個演講故事比賽，佢講個故事係啲飯粒咧，即係掉飯粒之後咧會成為會取個豆皮好講，即係有個故事係講有呢個故事。食晒啲飯。佢要講呢個故仔，咁於是佢好有，即係故事係一個好好圖像咯。即係呢個圖像都令到佢內化咗一啲嘅生命嘅價值啊咁樣。OK， 好。其實咧頭先我哋講到咧，華德福教會咧好注重愛啦，一個溫暖嘅家庭環境啦。咁其實喺呢一個我哋點樣可以喺屋企展現到呢一個溫暖嘅環境？我哋用啲乜嘢嘅工具去帶出呢個信息咧？不如咁講啦，愛同埋溫暖嘅環境咧，喺唔同嘅階段咧有唔同嘅體驗嘅。係。咁我哋今日比較集中係講0到7歲啦，即係講幼兒嘅階段，因為其實當佢有唔同時間成長，你嘅表現出嚟嗰個愛，或者係你嗰個用咩方式嘅溝通都已經唔一樣啦。係。你同3歲嘅同13歲嘅傾偈嘅方式，同埋嗰個交往嘅模式都好唔同。係。咁所以我哋可能我哋將呢一個時間係放翻喺好細個時間嗰度，好細嘅小朋友嗰度。咁頭先我有講過言傳身教，講過話愛同埋溫暖。咁其實呢個點為之愛同埋溫暖咧？咁我哋其中一樣就會有一個嘅，我好重視色彩咯。係。因為其實色彩本身係可以，本個唔同色彩其實有能量㗎嘛。係。即係呢一個喺翻好多現代嘅科學嘅研究其實都見到。咁但係其實更加重要嘅所謂愛同埋溫暖，其實係通過成人個內在姿態。係。因為但係我哋都會有啲外在顯現出嚟嘅嘢啦。咁我好多時都會好強調，即係同媽媽咧親手做啲手工俾小朋友，譬如呢啲咁嘅小娃娃呢啲公仔咧，我哋做嚟，即係我哋唔喺出邊買公仔咯，同埋都唔係啲芭比啊嗰啲咁，而真係好希望家長通過自己雙手嚟到做嗰啲可以俾小朋友去陪伴小朋友成長嘅啲娃娃。咁呢就係小朋友可以自己開玩嘅。咁呢個係其中一個啫，但係有啲係唔同嘅，即係簡單嘅、大嘅，有唔同嘅嘢可以做咯。咁但係又唔係話一定要做到好似一個藝術家咁做好多公仔。咁只不過個理念背後就係話，我哋將我哋嗰個嘅愛咧，其實係成為一個嘅行動咯。係。咁好似我哋點嚟到係去學習啦，即係譬如我哋好多時我哋做緊師訓嘅時候咧，有啲媽咪、有啲家長上完堂之後都好講話，佢每次即係上堂嘅時候，佢都好似好擔心，我又留低小朋友個週末，即係冇得去照顧佢2日嘅時間。但係到翻屋企嘅時間，佢發覺小朋友係好開心，佢覺得有個新嘅媽咪翻咗嚟。咁點解？就因為當佢更加學習到小朋友個意識發展啊、成長嘅需要嘅時候咧，佢帶住個心係打開咗。咁我成日講話，我哋唔需要覺得內疚，因為我哋做嘅嘢咧，我哋就算犧牲咗呢個時間，係為咗我哋更加好去自我成長，而更加好去可以同小朋友支持到佢嗰個嘅發展。咁即係話我哋嗰個嘅內在自我成長同埋為小朋友而我學習，而唔係送小朋友學習呢一個好底層嘅態度本身咧，其實都係一個愛同埋溫暖嘅體驗。咁假如我哋係去明白到原來小朋友要點樣去食啲咩食物先至可以更加好去成長咧，或者我哋有啲咩嘅手工啊，我哋可以有個咩節奏嘅生活啊。頭先我講話喺學校度，我哋會即係每一日係咩嘅時間，我哋會唔會係可以將呢一個節奏帶咗喺家庭裏面嗰度咧？可以定時小朋友就可以食飯，其實呢個好重要㗎。我哋好多時幼稚園見到小朋友翻嚟，有陣時可能嗰日屋企好匆忙地咧，佢坐喺個屋頭度玩唔到喎。後尾問下佢嘅時候，發覺原來嗰朝冇食到咩早餐。我小學都係一樣，小學都會小朋友有陣時即係太匆忙嘅時間咧，食唔到早餐翻學校嘅時間，佢嗰日就好似冇乜心情咁樣，咁你要肚餓嘛？你要肚餓唔知點樣嘅咩？咁所以其實呢一種就係成為一個節奏都係好重要嘅。咁呢個都係現代生活最大嘅挑戰。咁所以喺家即唔係淨係我哋話要油到啲牆係粉紅色啊，做好多嘢。咁但係當然呢個環境嘅佈局好緊要啦。所以係一啲用一啲天然嘅物料啦，會係譬如好似呢個公仔係用咗一啲棉布啊、羊毛啊，呢啲冷氣藤啊，好多啲木頭玩具啊，可以其實喺樹枝打完風就濕到好多，翻屋企鋸啊磨就可以係好多。如果再好啲要打蠟啊，就可以做到啲小朋友手做嘅玩具。咁呢啲所有嘅嘢真係灌注咗媽媽同埋爸爸嘅愛心喺裏邊度咯，就唔係即係唔係淨係我哋用錢係交換可以買翻嚟嘅啲嘢。咁而即係佢
我哋唔一定要做到咁多呢啲公仔咯，只不過呢個係我哋有啲唔同嘅過程當中，但係當啱啱啲老師一做嘅時間就唔想停咯，因為都係我哋自己好多過去未可以有被滿足，或者係未可以將自己嘅能力咧係可以展現到嘅可能性咧。通過我哋其實讓小朋友成長，我哋學習為小朋友學習嘅過程，其實我哋都係一個自我療愈嘅過程。我哋好多有啲人都分享翻去做手工，發覺咁我有主婦手嘅，咁但係後來佢好處手工好靚，做得好好，喺不斷慢慢做嘅過程當中，佢都隻手發覺原來已經冇事啦。係啊，咁而呢個過程都係我哋本身不斷。我係煮飯，我喺屋企係清潔打掃，每一樣嘅生活上面好似好細微，同埋我哋好多時都會請咗工人去做嘅嘢咧。其實本身如果我哋帶住一個真係我希望一個更加美好嘅環境，讓呢一個小朋友成長嘅環境嘅話咧，咁其實每一個我哋做嘅力量，每個掃地每個嘢，其實都係一個嘅生命愛嗰面嘅體驗咯。其實係。如果一媽媽啦、爸爸啦，同埋一個小朋友，佢哋所做嘅嘢可以係，只要佢係一齊，無論做咩嘢都好，其實都已經係有一個好大嘅愛喺入邊。我哋係咯，嗰時我記得我嗰時放假嘅時候咧，咩嘢好簡單，即係去朝早，咁你可能去圖書館啊，去即係中小學嘅時候借好多書，小學幼稚園嗰時都冇，咁我學校翻屋企煮飯。因為嗰時平時屋企有姐姐啦，或者去公園度玩啦，去大自然去行山啊。我最記得佢4歲可以由東涌行上寶蓮寺，哇，好犀利！嗰時我同學會嗰啲去行山，咁後來佢都係玩跑長，後來後尾係跑長跑啊有。咁所以其實細個你唔係帶住個框去睇佢嘅時間咧，即係我都冇諗過行到定行唔到咯。其實小朋友啫嘛，即係咁行啊嘛行。係啊。其實有陣時會係。家長低估咗小朋友嘅能力。我哋用咗我哋自己，我記得嗰時我帶成班小學嘅學生咧，咁你都係帶埋細佬妹一齊，我哋行唔同寨獨步，同埋啲 family 一齊行咧。5歲淨係先未讀小學嗰個幼稚園小朋友行得快過晒嗰啲爸爸媽媽。咁好多時係我哋自己，我用我哋自己嗰個，我哋自己嘅角度去諗小朋友。咁但係再去翻頭先我哋講話個溫暖環境。實際上係好灌注翻我哋本身，我哋真係要理解小朋友成長嗰個嘅需要。頭先好似我哋講話，我哋真係同啲陌生人又好，我哋話啊早晨啊，慢慢呢一個咁嘅態度，小朋友就會模仿到。然後我哋要催逼小朋友，你去叫人早晨啊，你去叫啲咩嘢，而係為咗我自己嘅面子去做嘢咯。咁而呢一種嘅意識上嘅轉變同埋理解小朋友發展嘅階段咧，係一個最基本我哋要學習到嘅嘢。咁跟住我哋就會真係可以隨心嚟到係去喺生活當中嘅少少嘅細節，無論係煮飯，即係屋企打掃打掃門庭，跟住去到做飯啊，去到同小朋友喺大自然嗰度嘅交往去玩啊。或者話做下園藝啊，小朋友其實都好中意。而家好多活動啦，我哋都好多希望做好多家長活動咧。我哋而家種緊洛神花咁高咧，遲下到11、2月嘅時間咧，就可以剪洛神花嚟到做果醬。咁我哋前排種啲豆角咧，啲紅豆咧，豆角跟住已經成咗嗰個紅豆咯。咁我哋就可以我哋整紅豆沙。係啊，我哋即係見到生命嗰個，即係其實呢啲都係我哋同佢做咩嘅活動，唔係淨係，但係呢啲係要你定時去照顧啊。係。你唔係淨係咁簡單。即係成個過程要係有一粒種子擺落泥土再灌水，每一日照顧，其實係整個過程。呢個過程即係唔係啦？而家好多時係即時好快，我哋有啲，但係都係個好嘅，因為有啲好快脆，俾小朋友見到稻米嘅成長，用個幻燈就可以見到，跟住就已經食埋飯翻去壽司。咁有啲。但係呢個都係俾即係個初步俾佢哋有個咁嘅認知，咁但係真係內化地嗰個生活，即係我哋要改變自己嘅生命咯。因為我哋嘅生活係真係為小朋友嘅成長係放低咗好多，我哋呢幾年時間放低咗好多我哋過去一啲嘅消費嘅模式嘅話咧，呢幾年時間陪伴養成咗佢哋嗰個嘅生命嘅習慣咧。同埋佢對大自然嘅即係親近啊，喺大自然見到大自然嗰個嘅即係嗰個大自然裏邊整個生命嘅綻放，同埋咁我哋先至將來先係講環保，而唔係一啲概念，而係真正佢嗰個經歷咯。咁而真正係生活上面每一個細節裏邊灌注到我哋真係認真去活在每一個當下。咁呢個就係小朋友最需要同我哋每一個嘅聯繫。
面咧，我哋有好多唔同嘅一啲嘅布偶啦，同埋有一啲嘅呢個我哋可以叫呢個係咩？我哋可以介紹公仔嚟嘅。係咁咧呢個我哋有啲可以係用嚟，我哋屋企都可以㗎。係譬如除咗我今次冇帶啲故事偶嚟咯，我哋講故事嗰啲。咁咧就係蠟偶係用另外一個方式做。咁呢啲主要都係用嚟做季節場。係。咁我哋係希望我哋講節奏講大自然啊嘛，我哋唔可以每日都喺個大自然生活嘅。咁但係會將大自然嘅嘢帶到落去呢個屋企度。我哋成日有個小角落咧。咁小朋友可能第時執啲石頭啊，執佢中意啲小樹都可以擺喺度。咁咧，我哋就會跟翻呢一個唔同嘅季節咧，去擺啲唔同嘅嘢咯。咁譬如呢一個大家手上，呢個就係一個小復活蛋啦，呢個咁嘅小雞喺裏邊。咁呢個係一個愛做復活兔嘅古仔，有親隻嘅係有復活兔嘅故事㗎。咁咧係可以用嚟做講故事啦，又可以喺個季節場上邊嗰度。咁其實季節場我哋都會分翻係春夏秋冬啦。係啊，我冇秋天喺度，但係譬如呢一個有個蘑菇姐姐同埋弟弟嘅，咁就呢個謝媽媽同埋個小 B B 咯。咁蘑菇就係夏季啦，落好多雨咧，跟住你行山就會見到啲蘑菇咧喺地度啊，喺樹度生出嚟啊咁樣樣。咁呢啲小精靈就係可能冬天啊唔同嘅時間，呢啲小精靈任何時間都可以喺度嘅。咁呢個春天嘅天使啦，有個小朋友夏天啊嘅時間，又可以春天，又可以個小天使夏天小朋友呢個同個白兔仔去一個歷險嘅過程當中咧，可能遇到個小白兔佢受咗傷，跟住小朋友就幫個小白兔療傷啊，咁好短嘅嘢都可以一個小故事。咁跟住呢個就係你見到呢一個香港冇冬天嘅，但係我哋會有綿羊啦，同埋有冬天嘅。呢個係咪冬天嘅精靈？精靈係啊，冬天嘅精靈。其實冬天呢個其實好得意㗎，我哋見到佢個顏色啦，係帶住同埋佢嗰個造型啦。咁其實係咪有一啲特別嘅意義喺入邊㗎？特別嘅意義啊，應該因為其實我有好多唔同嘅故事嘅，咁同埋小朋友咧係同大自然咧好有聯繫嘅咯。咁如果我哋真係去發現，我哋唔會將呢個嘢講俾小朋友聽咯。但係你有冇見過外國啲書講咧，小朋友真係可以見到天使啊，係啊，見到小精靈啊。咁有時我哋成日話咧，嗰時候澳洲師訓嘅時間，老師好重視話你唔好即係要屋企要好有好 orderly 嘅，即係好齊整嘅。譬如啲嘢擺俾你小朋友咧，啲嘢亂咗咧，其實佢會唔開心嘅。即係啲嘢係歸位啦。我哋都講，即係有啲講五常法就係話你要常，即係恒常去整理啲嘢啊咁。咁但係呢個理念都係啲嘢係有佢自己嘅地方。咁而小朋友佢即係你啲夜晚，如果你夜晚啲嘢未搞掂，屋企啲嘢好亂咧，朝早起身嘅時間，你覺得更加 mess 咗，係會更加亂咗。咁就係呢啲有啲中國人以前有啲做軍啊嗰啲咁啊，即係有啲唔同嘅。有啲我哋就相信即係啲小精靈去做呢啲。咁我哋有啲精靈仔咧，就係有個古仔係講我做鞋嘅鞋匠嘅伯伯咧，咁佢就去即係佢每次好窮嘅，跟住夜晚就啲小精靈嚟幫佢做鞋。有個古仔好靚嘅，咁就係啲小精靈咯。咁我哋都係將呢一個嘢係通過一啲唔同嘅圖像係做出嚟。咁而我又相信咧，好似喺呢個大自然當中，大自然嘅力量去讓呢一個植物可以生根發芽。係有好多唔同嘅自然嘅力量喺度咯。咁我哋叫 elemental beings， 好多唔同嘅小精靈咧係會做事嘅。咁我只不過係圖像化地就用咗呢個落雪啊，或者係啲唔同嘅花啊精，有啲係花精靈啊、花仙子啊咁，係讓有冇發覺係小朋友同啲大自然咧好擬人化咁樣講嘢，好似當花啊草都有生命㗎嘛，係咪？咁就係咁樣樣咯。即係我哋只不過將呢個生命更加可以去好具象化，俾佢見到呢啲小精靈會幫我哋手嘅。咁我哋都要好好去保護佢哋。同埋其實呢啲精靈都係可以同佢哋做朋友。咁佢哋會同佢哋溝通啊，講嘢啊。有啲小朋友係會自己。佢會幻想嗰啲嘅朋友出嚟嘅，有冇啲嘅？但係有個階段都可以好有好多 fantasy， 幼腦發展嘅時間咧，3、4歲小朋友咧，佢可以即係佢先冇玩伴咧，佢會 create 一個玩伴出嚟咯。咁但係其實有啲小朋友，譬如香港咁樣啦，咁好多都係一個小朋友未必係會有兄弟姊妹，咁佢哋就其實係咪都會有咁樣嘅情況之下，佢哋就會即係諗下自己會想像一個玩伴出嚟咧？呢個你都見到佢有好多時小朋友擺晒公仔，跟住會上堂啊，教佢讀書啊，咁呢啲都係會用，佢又可以用呢啲嘅，有啲我哋有啲小朋友可以玩嘅啲戲偶咧，嚟到係去俾佢講故事啊，做自己嘅朋友啊咁樣樣。咁但係當然更加重要嘅係，其實呢個
其實好需要更加，其實一個小朋友唔係好平衡咯。係。如果小朋友可以，就算我自己都係啦，因為咁，但係就有啲 playgroup 啦，有啲嘅即係有啲嘅，大家可以分享到一樣嘅理念嘅家庭啊、朋友，有個小嘅小圈子啦，有啲次文化，大家可以去互相支持，大家可以慶節啊，可以去農場啊，去行山啊，同埋小朋友可以有翻同齡嘅小朋友一齊交往咧，係好重要嘅一個經歷。係，咁同埋我知道善美你帶咗一個一個波仔遊戲係啦，一個波仔嘅遊戲，可唔可以講下呢一個係咩遊戲？呢個係秋天嘅，呢個係我哋有個 Michaelmas 有個慶節嘅時候咧，係勇氣嘅。咁勇氣對於成人嚟講就好大條，即係唔同嘅展現啦。但係勇氣喺個細小朋友咧，呢個係一個小小嘅火箭，一個波咁樣咯。係啊，咁佢又好靚啊，有啲絲帶喺度啊。咁就係我哋會做個小球俾小朋友，咁跟住有唔同嘅有故事啦，咁跟住又喺出邊嗰度，我哋一齊掟個波，然之後可以接翻住咁樣。係。咁對佢嚟講，如果好細，你可以想象一個細個小朋友可以掟起個波而接翻住，其實都唔係一件容易嘅事嚟。係啊，唔係容易嘅事。好似我哋嗰時，我最初喺小學同小朋友話，我哋嗰時最初聽人有個老師講話，畫畫都可以鍛鍊勇氣咧。我都有少少，即係嗰時都有少少拗頭，唔係好明點解。係因為揸筆去做呢個。後來我同小朋友一齊，我就明白到，我同小朋友畫好多水彩畫咧，有小朋友會問我：老師，我應該由邊度開始畫起啊？係。有啲小朋友我哋用濕水彩嘅畫法咧，咁假如好多時係好多人係教導佢，或者好多框框底下小朋友咧。佢連落筆都會驚咗，佢唔知錯，唔知原來係我唔知咁樣落筆係啱定錯。係啊，咁但係原來藝術活動就係讓佢可以好自由地展現自己咯，佢可以好自然地讓色彩可以喺紙上面嗰度游。咁就我哋所講嘅一個勇氣。咁原來勇氣可以喺啲咁細微地方度可以做出嚟，就好似佢揸住個橙可以切個橙去。所以有陣時，譬如我哋去學畫畫啦，家長帶小朋友啦。咁個老師會話譬如我哋畫隻帆船啦，或者船，隻船應該係咁畫嘅。咁但係其實每個人心目中嘅船都唔一樣嘅。咁所以小朋友其實我哋唔應該去規範佢，隻船應該係咁樣畫。嗱，呢隻係帆啦，呢隻係船。小朋友畫啲畫，有機會我哋分享個小朋友嘅畫咧，好可愛嘅，即係佢畫啲即係唔係好似我哋所想像嗰啲嘢咧，但係佢內在有圖像喺度咯。同埋啲畫係可以見到好多小朋友發展嘅階段。係一個。即係如果我哋太規範咗佢嘅時間，我哋就喪失咗了解小朋友內心世界嘅可能性。係，同埋你講得好啱啊！係我哋點解要俾呢個框去框住小朋友嘅嗰個創造力咧？一方面係咁咧，二來就係好多時，當我哋有咗呢一個標準嘅時間咧，就好多失敗，咪有好多自我批判或者自己唔確定嘅可能性咯。咁呢個其實係即係建構緊佢，我哋講話終身學習嘅熱誠同埋嗰個嘅力量咧。其實喺啲好細微地方度係已經影響緊佢哋。最後善美或者可以同我哋嘅家長朋友們都分享一啲喺生活上面嘅小 tips 啊，喺屋企嘅環境入面有咩小 tips？其實小朋友喺屋企裏邊咧，最理想嘅狀態咧係陪伴主，因為尤其是幼細嘅小朋友，好要我哋陪伴㗎嘛。咁但係呢個陪伴唔係淨係陪佢玩咯，而最理想嘅狀態咧就係我哋可以做緊一啲有型外在嘅工作，譬如好似家務啊，做唔同嘅嘢咧，而小朋友可以好自在地喺我哋旁邊玩，或者係參與我哋嘅工作。咁呢個係我哋最希望小朋友可以造成嘅狀態。咁即係話我哋係喺埋一齊，係聯繫住個心喺埋一齊，但係我哋嘅工作係可以分開。佢有去過世界啦，我有我哋自己嘅工作啦，咁但係我哋又係一齊喺埋一齊。即係就算我哋喺同一個，我哋喺同一個環境之下。就算我哋係做唔同嘅嘢，但係我哋個心都係連埋一齊。而當我哋都會係啦，而當我哋都會有啲我哋可以同小朋友唱歌啦，我哋可以其實我做咁多工作之後，我可以同小朋友講故事啊。我哋當然有時間係同小朋友一齊嘅嘢，我哋一齊去下公園嘅時間行啊，俾佢可以去跑啊咁樣。但係我哋唔會每一步都跟住小朋友跑㗎嘛。係嘛？即係小朋友越大嘅時間，佢可以更加去探索更加遠嘅地方，但係佢知道要翻嚟，同埋知道佢翻嚟嘅時間，媽媽喺度等住佢。咁呢一個信心同埋呢一個即係好全面，大家嘅喺埋一齊，但係又可以讓佢自由去探索，又有信心翻嚟，係大家仲喺埋一齊嘅。咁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嘢。OK， 好。咁今日好多謝善美嚟到我哋呢個節目，拜拜。多謝，拜拜。